錄音啦，快啲嚟啦！我着埋個 bra，揸埋個耳環，我嚟啦！13月嚟啦！鐵達尼嚟咯！歡迎嚟到 Low！我俾呢個係插最後。歡迎呢個新嘉賓，請你叫咩名啊？我叫做鐵達尼啊。你好啊，咁熟面口嘅，係點解咁大份嘅？都係咁有趣嘅呢個人。係啊，我係鐵達尼啊，係新 join 嘅會員啊。不過咧，因為係咯，我要有個沉重啲嘅消息話俾大家聽。應該係我哋講嘅，係應該你哋講。係我哋有個沉重嘅 bad news 係啊，正所謂有啲事未開始已經結束。係啊，巴比倫已經離我哋而去啦，但係都好彩就係有個新成員就係鐵達尼加入啦。耶！係佢嘅孖生兄弟哋，把聲係會好聽啲，同埋大家可以會評論下風趣啲。係啦，係啊，嚟啊，問我啊，咁點解自己挑戰冇嘢問啊！突然間，咁點解你要改名做鐵達尼嘅？因為覺得呢個名好似啱我多啲啊。點解啱你啊？因為我成日沉啊嘛，我容易沉船啊嘛，所以好似鐵達尼感覺有 character 啲，同埋鐵達尼對你哋嚟講嗌出嚟都易嗌啲咯，係嘛？巴比倫好似唔係啊，其實巴比倫好似嗌慣咗喎。鐵達尼啦，但係鐵達尼都可以嘅。你中意就好，我哋會成全你嘅。唔緊要啊，我哋跟住下一集又換話啦，巴比倫又翻嚟，都有下個集又。我好亂啊！我都好亂啊！我可能定期會 on and off 都係咁轉名，人生就係咁噶啦。唔緊要，大家認我把聲就可以噶啦，都係你哋嘅靚聲王子。我贊成嘅，係嘛？我覺得巴比倫冇問題。鐵達尼把聲係最好聽嘅，鐵達尼把聲好聽啲嘅，係啊，係係啊，真咩？但係現實把聲係咪其實冇咁入咪嘅？唔係係唔同嘅，因為我都真係覺得咧，好似真係聽錄音咧，好似把聲唔知點解深烤遲啲，係啊，係咪啊？係啊，真係有啲做到嗰啲，我係你哋嘅音樂王子，呢啲我真係係嘛？錯到嘅，但係有個 feel，即係聽 podcast 好中意聽嘅聲線。係啊，我覺得你好啱做 podcast 呢個聲。大家中意就好啦。但唔係呢種扮嘢，覺得自然就好啦。係啊 ，too much。好啦，咁我今日就身為一個鐵達尼就新 join 呢個節目啦，咁大家要多多支持我啊！即係支持你咋？好似係咯，我哋咧，好似拉隊走人咁樣。咁我哋呢個節目都開始去到尾聲啦，原來。咁你哋兩個已經係呢個節目嘅老屎忽嚟噶啦嘛，梗係要支持下啲新人噶啦，而家。香港 X 壇已死。X 壇即係嗰啲唔好再講落去。headline 所以你嗰啲咧，真係叉咗佢嘅。唔係啊。OK。唔好再接啦。呢啲爛攤子我唔接。咁好咯，照開始咯，照開始呢個節目。因為咧，由上一集咧係你13E 提起個問題嘅，咁你再問翻個問題，我哋再討論下，再分享下。等13E 回顧下先啊，上集提要就係講咗關於大家嘅少少 background 啦，咁都可以想同大家再，唔係原來 background，係上集係提要係關於一啲關於偷拍同埋社會上邊嘅目光，咁所以咧就引申到想講埋大家對於呢個 LTR long term relationship 嘅一啲嘅factors 啦，或者係一啲嘅諗法啦，同埋最緊要係就係個擇偶條件，亦都係有啲咩嘅 consideration 啊咁樣咯。邊個開始先啊？勁長喎，你個 topic。係咯，唔好意思啊，13E比較長氣啲，年紀大。可唔可以有一個 cut 咗佢啊？好啊，cut 咗佢咯。可唔可以重新問過啊？可以啊，短啲啊。可以就係想問大家，究竟拍拖拍耐咗，有啲咩會令你想繼續 sustain 落去啦？哇，仲講英文添。sustain 落去。sustain 係啦。咁其實呢個可唔可以間接我可以理解成為類似如果擇呢個長期伴侶嘅條件或者一啲考慮嘅因素，係咯。擇呢個長期伴侶。擇你可以唔係啊！我想講擇偶條件，但係而家你唔止擇偶啊嘛，你而家係擇長期伴侶嘅條件。或者你兩樣都可以講下嘅，即係你首先你點樣睇得上一個人，然後點樣想同佢繼續上床上一個人啊？我冇講呢個嘢㗎，好淫賤啊！
點解又去翻呢個性愛 topic？ 講埋先啊。其實咧就純粹就係想知大家點樣去睇上一個人啦，叫做啊。咁但係同佢一齊落去啊，你又有啲咩因素令你想同佢繼續行到咁？點講咧？想去行到成為一個終身伴侶嘅一個條件。哦，咁講下點樣睇上一個人先。哦，好啊，你睇鐵打嚟講下，點樣上一個人定睇上看上一個人。如果你咁樣講，係咪真係類似係類似第一次 first date 嘅時候見到對方，然後應該係再之前。應該係可能喺應該 depends on 你同佢識嘅方式係乜嘢。即係如果你係 app 嘅話，咁你究竟你同佢嘅 first conversation 嘅時候，佢有啲咩特徵已經吸引你，令到可能你會出嚟係啦。出嚟之後，你會有啲乜嘢特徵，令到你想同佢一齊係啦。咁所以 depends on 或者係可能你係 physical 嘅場合見面嘅話，咁究竟係你第一眼望到佢邊啲嘢，或者你講啲乜嘢，令到你吸引同佢可能繼續之後有 date 咁樣咯，所以係有少少唔同啊，我覺得係。明白，咁啊，等我呢個最多經驗同埋最新經驗嘅人嚟講咯，因為你哋兩個都已經拍咗咁多年拖啦，係嘛，已經逐漸忘記呢種感覺噶啦，係嘛，第一次係啊，所以我俾啲時間我諗下，所以你可以開始先。咁我就通常就都唔係通常啦，基本100% 都係喺 app 度識噶，咁 depends on 咩 app 嘅啫。不過呢一排咧，我係多咗，反而係呢一排喺 IG 喎。其實 IG 係真係一個好大嘅交友軟件，我想講。IG 真係比其他 app 係更加容易接觸到適合嘅條件。頭先嗰啲嘢係唔會 cut 嘅，因為我諗3秒的啊。點解啊？咩叫適合嘅條件啊？即係你可以因為咧，即係你可以望到佢啲佢個 outlook 或者係佢個 personality。咁啊唔係嘅，係因為即係你可能睇 app 啦，例如 let's say Grindr 呢啲相啦，其實好多人都唔會擺好多相嘅，或者甚至有啲人直情唔出樣嘅。咁呢一個咧，我可以講就係樣係一個好大嘅，對我嚟講啊，要係一個好大嘅因素。因為如果我根本睇唔到呢個樣咧，我根本喺 app 度係絕對唔會諗住同你講嘢啊，或者甚至 hi 你添啦。咁所以咧，我會覺得 IG 咧就係好在就係你唔止淨係得嗰4-5張相咯。你喺 IG 嘅話，如果佢嗰個 profile 係夠 active 嘅話，其實你係可以睇到晒佢 basically 可以睇到好 generally 佢成個人係點樣。即係例如佢中意玩啲咩啊，佢係咪文青啊？即係可能有啲人影啲相會好有 style 咁啊。你已經大約知道佢嘅性格啊，佢嗰個品味啊，係咪可能係你嚮往嘅，或者係同你夾嘅咯。所以我覺得 IG 識人嚟講係一個真係一個幾好嘅途徑咯。咁但係當我真係可能識到人啦，咁我點樣會由 test 方面會第一時間會覺得即係睇上呢個人咧，因為你可能隨時會連續同5-6個人一齊同時之間傾偈噶嘛。真係入戰啊！5-6個已經係對唔住，我已經係報細嘅數。有料。有時我覆到以為自己係 CS 咁樣。驚唔驚你而家一個 date 緊嘅人聽緊呢樣嘢？唔會啊，因為根本係有好多個 date 緊嘅，講笑啦。好啦，唔驚啦。OK，繼續。唔係，但係我會純粹講係呢一個係一個 IG 係一個幾好嘅方法咯。咁但係例如通常我點會特別 into 嗰個人啊？可能首先當然啦，佢外表一定要吸引到我啦。咁但係如果你比話有兩個都係同樣外表咁吸引到我，然後再篩選落去咧，我諗我就一定會係揀啲係你至少要識講嘢同埋識接話題咯。因為我真係遇到好多咧係可能會 hi， 跟住佢就話 hi， 跟住就話你都幾好睇喎咁樣，跟住就話多謝。呢個咪自己教佢你？唔係喎，真係㗎，真人真事改編。不可能，唔係我讚對方。咁可能啊，可能我收翻，對唔住。你都幾靚仔喎，咁樣，跟住佢就話多謝。完，咁你點樣接落去啫？仲有咩好講啫？係咪先？係咪 end 咗？唔係，但係其實我都覺得，如果讚人多謝，其實人哋好難接你嘅。但係我覺得有一啲係真係會好快就 click 嘅，即係可能 hi， 跟住已經問你你係咪翻工啊？跟住你已經可以延伸咗好多話題出嚟，即係係啊，翻工啊，你翻咩㗎？翻邊㗎？好近喎，
出嚟食飯啦，我哋可以約喺中間點食喎。呢啲已經延伸咗好多話題，然之後你已經可以不停咁傾落去咯。所以我其中一個要好睇會唔會特別對一個人有興趣嘅因素係一定要好傾到，即係就算你外表幾好都根本傾唔到，好難同你延伸落去咯。明咁你同你 approach 人哋嘅嗰個對象係咪已經係你細個係你中意嘅外形嗰類人嚟㗎？你預7-8成都一定係嘅。咁當然有啲就係人哋主動 hi 我啦，咁即係可能佢本身個外表唔係好係我個 type 嘅，或者有啲真係甚至冇樣嘅，咁嗰啲好少會變成一個成功。突然之間話，哎呀，傾傾下又覺得佢幾好喎，咁樣咯。因為你已經覺得唔係你嘅嘢。係啊，唔係你杯茶。唔係唔俾樣嗰啲就基本上好少真係會傾到落去嘅。但係就算係可能一開始覺得唔啱睇嗰啲又唔同嘅，因為有時可能佢 send 多啲相嚟睇下，你又睇多啲唔同角度，可能又 add 埋 IG 又睇多啲少少相咧，咁嗰啲就會慢慢去變好嘅，都有呢個可能性。但係我覺得反而係變差嘅機率係多啲，即係可能本身喺 app 度傾得好開心嘅，跟住到 add 完 IG 啦，跟住見到你開始睇多啲你幾張相喎，有啲唔同角度喎，或者見你個 story， 咦你講嗰啲嘢喎，跟住反而嗰啲就開始會咦有少少唔想再傾落去咯，或者至少我一定唔會將你擺喺最 top 嗰幾位啦咁樣。咁所以係咯，呢啲都係我點樣會決定呢個人係咪真係好啱我嘅其中一啲因素。其實有好多嘅，不過 in general 對我嚟講就一定要係同我傾到偈咯。因為我係即係可能大家如果有聽前幾集都知我係一個好要安全感啊，需求都大啲嘅。即係其實我少少係成日想感情同埋我聽到啦。我諗我少少依戀型人格嗰啲，有時上 thread 都有提嗰啲，即係嗰啲好黐身嗰啲戀人嗰啲嚟嘅。我諗我需要係咯，就係咁 feel 到嘅。而我認識咗佢一段時間，佢對另一半嘅嗰種追求係相對地，佢係會比較 attach 啲嘅嗰種，即係鐵達尼本人係點解會咁易沉咧？就係佢都好中意同人對家好 close attach 嗰種嘅關係。所以變相就，如果對家對佢不理不睬嗰啲咧，咁佢都會照黐落去咯。所以就 that's why 鐵達尼就係咁嚟啦。你咁樣講咪其實有啲矛盾咯。因為你咁樣講咪即係其實我係黐去啲同我冇乜交流嘅人度咯，反而好似又好似真嘅。其實係啊，最近嗰啲唔係應該咁講啦。佢過3關即係過咗頭嗰幾陣之後，嗰個人對佢慢慢抽離啦，但係佢會依舊黐住對方。有分別嘅，有時序嘅，啱個 timeline 係有少少分別嘅。Yes， 即係如果你要令到我沉嘅第一步，你一定要係咁同我講嘢先係啦。但係咧，可能好多人咧就會係嗰啲，哇！我已經用晒我嘅 energy 啦，一開始覺得大家熟絡咗啦，咁啊唔使講咁多啦，跟住就會開始性情難卻咗啦。咁跟住反而我嘅需求仲喺度咧，咁就好容易就成為頭先13姨講個情況咯，就係。我就沉咗個身落去啦，咁但係反而對方就好似阿 Rose 咁樣，真係浮翻上水面。我就好似 Jack 咁樣一路沉落。有冇睇啊？佢應該叫 Rose 係嘛？你係 Jack 嚟㗎？係喎，死咗個嚟㗎。佢應該唔係啊？喺套戲入面，因為 Rose 都已經喺個海度，跟住好 X 凍，跟住之後咧，但係佢就見到阿 Jack 一路沉落水，跟住咧佢就因為已經好凍啦，但係佢又想叫翻阿 Jack 上嚟，佢就 Jack，Don't be free，救命啊！我哋要被黃標啦！頭先嗰個係一個垂死掙扎嘅人叫出自己愛人名字嘅一個聲音嚟，絕對唔係叫春啊！我想講就啱你啊！鐵達尼呢個名啊？唔係，我意思係你叫春呢把聲。好 imagine 到喺床上面係呢個叫聲係嘛？我哋又俾人黃標啦 cut 呢啲要 cut， 我呢啲梗係唔 cut 啦，梗係唔 cut 啦！呢啲咁精彩嘅畫面，原汁原味射晒入你隻耳仔入面，呢個可能 cut 諗下。
我建議每一次去講一啲黃腔嘅時候，我就會決定用呢個靜默去回但係我哋呢個節目唔講黃腔有咩好講？講笑啫，唔通講經濟咩？本人係冇持，最近嘅股票大跌啦，大家點睇？但係本人係冇持有以上講嘅任何一個股票。OK，好長嘅嗰句，但我背唔到，下次背俾大家聽。笑，跟住肥冇啊，就係咁咯。呢個係 step one 咯，你可能咁 step two 咧，即係 step two 就可能簡單嘅，點解我覺得你好似test 啫喎，而家講 test 啫喎。test 講緊你意思話嗱，佢因為講經嘅階段唔同，佢而家係認識對象，sorry，認識嘅對象，但係未講到擇偶即係 develop 嗰種，都未講到出嚟見面嘅時候。你繼續啊。好長，係好請繼續，請繼續，咩啊？差唔多咯。俾佢俾貨啦。咁但係出嚟見面嘅時候，通常就係有咩因素啊？都係要好傾咯。因為我真係試過有啲咧，出到嚟唔講嘢㗎，真係。或者出到嚟係嗰啲，定係你個意思定係你意思係有反差，即係喺網上面或者 app 嘅時候係好多嘢講，但係出到嚟之後就冇嘢講。咁定係 consistent 㗎？即係其實兩邊都係冇嘢講㗎。當然有呢啲例子啦。當然，如果呢啲例子咧，其實出嚟見嗰陣，我已經有 expectation 嘅。咁反而呢個好啊，因為佢橫掂 test 都唔講嘢，我預咗出嚟見面可能都唔太好 feel 㗎啦。咁等先，呢件事有矛盾，因為一開始佢話嗱，喂過三關咧，其中一個因素係要傾到偈啊嘛。而家如果唔好傾都擠咗入嚟。但係你要明白，我出嚟見面對我嚟講係呼吸咁自然喎，唔係一個入咗第二 round 嘅一個因素嚟。各位，因為其實呢件事即係自打嘴巴，教大家呢個成語。即係佢，我係啱唔啱傾都可以。聽嚟都係好混亂嘅，本人都冇錯，係啱唔啱傾都可以。完全冇 logic，好辛苦。我已經發現到個真相就係個樣 OK，基本上你好唔好傾佢都會俾。你講得冇錯，我真係恭喜大家。咁你直接啦，重點啦，就係樣咯，就係外形咯，真係樣。唔係咁，當然 test 方面已經可以令到我覺得邊一個係我最 top one 啊，邊個係可以變朋友啦，食下飯傾下偈就算啦咁咯。但係出嚟見面就係冇啊，真係我覺得要啱傾，同埋要乾乾淨淨嘅。你叫乾乾淨淨嚇？唔可以有體味啊！口臭啊！我以為你講嗰啲咩性歷史啊，各種乾淨。喂，咁呢啲實一定要啦。不過唔係，有時如果我聽到咧，我呢個不過唔係想否定我頭先講嘅嘢。我意思係有時咧聽下佢哋啲講嘅嘢啊，或者佢哋嗰啲生活嘅一啲經驗嗰啲咧，都會令到我決定呢一個人係咪一個 potential 嘅一個 target，可唔可以咁講？一個 potential 嘅 target。咩 specific 啲？呢個乜嘢經歷啊？即係令到你覺得對方好有好有才華，即係好識諗，好有 planning。又唔係喎，真係可以好愛護，識愛護你，識教你啲嘢。唔係啊，我唔係追求呢啲嘢嘅，我唔追求任何對我唔追求任何對我生命上有價值有部分嘅嘢。咁你講經係咩意思咁？嚇，OK，好串。唔係我係要揾個可以同我一齊相處到嘅人。我唔介意呢個人會唔會帶嚟一啲好處俾我，我冇乜所謂嘅。但係我係會覺得有時可能聽到佢哋啲古仔啊，呢個唔可以講太多啊。我呢個我唔可以講太多，呢個好我自己個人主觀感受到嘅嘢。因為再講落去，我覺得你哋會覺得我係港女啊呢啲。根本就係你係又唔係咩？你嘅擇偶條件咁混亂嘅情況下，我覺得好難做，好辛苦啊！啲有 logic 唔到啊，已經分享唔到啦。啲有 logic 嘅嘢，我已經放棄咗，點解13已經冇出聲？lock out。但係總之，唔好嚟啦。總之就係啱傾，同埋好樣，同埋大家嘅成長環境啊，或者大家嘅生活習慣相似咁嘅呢啲，我都一律都會考慮。但係當然外表係擺第一位咯。OK。係啊。咁有啲咩因素會令你覺得同佢發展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契機？即係有啲咩情況下你會覺得係時候同佢表白啦，或者都有興趣啦，想繼續 run 落去啦咁樣咧？即係你而家講緊係初相識啦，咁點樣由相識轉化為唔係朋友嘅關係，而係推到去變戀人咧？呢個得意，呢個係我會覺得唔可以有 dead air。
係啊，我真係好睇重呢啲，即係我覺得啊，如果我全日同你出嚟玩，然之後我係會感覺到啊有啲辛苦，我要不停咁樣諗 topic 同你傾，儘管你係同我傾到嘅，但係我會覺得啊有啲攰，我要係咁諗 topic 嘅，或者我有啲攰啊，接你嗰啲話題，其實我又唔係好接到，然後大家唔會延伸到嘅，然後大家又唔會即係好輕輕鬆鬆咁過一日，好開心過一日，或者有少少我覺得哇，全日都有啲拘謹嘅，全日都不停咁樣去啊，要點樣可以令到大家玩得開心？呢啲我通常我一定會擺到，即係一定會扣分咯。呢啲位我就佢由開始到而家咧，呢度可能10分鐘咧，佢都係講緊佢 personal 嘅 feeling。啱啊！我聽到皺晒眉頭，我哋兩留意翻，大家聽唔到畫面，但係富婆啦同13姨係皺晒眉頭嘅。但係你係想聽啲咩啊？唔係，因為你全部嘢都係好 personal、好空泛嘅一個感覺，所以都係感覺嚟嘅。因為我就係一個極端感性分子。係啊，我明啊。係啊，我真係 basically 係唔會用理性去諗。所以嗱，總觀而言就係，其實佢揀人都係睇佢嘅感受，即係純粹去睇啱你。係咁，有 feel 就得啦。所以如果你嗰陣時，因為頭先你講話，可能你會同佢出街，你要諗話題，覺得好攰。咁其實呢個狀態，其實都好因應翻你嗰陣時你個狀態點樣噶嘛。所以呢個人哋係控制唔到噶嘛，係你好主觀嘅因素。所以你覺得佢有 dead air，就有 dead air 噶啦，咁你可能隔5秒係咪 dead air 啊？10秒係咪 dead air？ 唔係，我唔係呢個意思，我意思係人哋可能係其實一路都係好 consistent 嘅，只不過係你狀態好咗或者差咗，令到你覺得對方有好咗定差咗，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人哋係不嬲都係平線㗎，但係你係咁樣，所以令到你覺得人哋對你都係咁樣。咁我又唔會喎，我通常一見到對方就入狀態，我好少會唔講嘢，或者我唔想講嘢咁樣，我真係好少。如果同仔仔出街嘅話 ，default mode 嚟嘅係。咁如果除非我真係心情唔好咯，即係通常我會變成係，見到你都仲唔講嘢，就一定係可能我之前同你發生嗰啲事，可能你成個禮拜都對我勁冷淡嘅，終於啦，今個 weekend 出嚟見啦，咁我就會頭可能都真係講緊頭嗰半粒鐘或者頭嗰10幾分鐘係呢種 mode，就係哎呀好攰，我唔想同你講嘢啊，我想冷淡少少咁樣，但係之後就會入咗狀態之後，我就會即刻 warm up 晒佢。我就係一個係咁會講嘢啊，會有情緒價值嘅人咯。我想問，咁你哋講嘢，因為溝通啦，或者係溝通呢樣嘢，溝通會唔會令到你哋可以累積到，令到你嘅感情係累積到一個點，係要覺得我要表白啦，會唔會有呢樣嘢啊？鐵達尼表示 so far 未遇到呢一個 point， 因為我曾經拍過嗰2次拖咧，都係好快就拍拖咯，或者我好快已經同晒對方講話我係想同你拍拖噶啦，係爭在你想唔想同我拍拖。我永遠都係做呢一個方向，係啊，我好少去到係我要不停咁樣觀察，去到 at a point 我就覺得你合格啦，或者你 pass 啦，然後我決定同你一齊啦。你係冇呢樣嘢嘛？我係直接就已經覺得你係拍到拖噶啦，我要你。我明啊，你係啊 ，exactly 係啊，瞓你之前我嗰啲 part 係啊，跟住然後你一開始玩我呢個愛情遊戲嗰時，你個底分係1億咁樣，跟住然後就呢樣都好好喎。進行呢個扣分制開始，就1分1分咁扣，但係你每次見面咧就會500分咁加翻。但每次減分就減1分1分咁樣減，除非你有極大重大事故，就可以1億咁樣扣嘅。即係如果要好 statistic， 咁我第2次分手嗰陣時，咪就係1億扣咗咯。真係講勁，唔係咩？你係0.5樣，當時都仲係0.5咋，曾幾何時？係啊，跟住咪之後就咪一擊必殺 critical hit。No， 你只不過係 exhausted 啫，係即係已經扣盡咗啊。唔係咁咪扣盡咗咯？唔係咁樣扣盡咩？唔係啊！我就要畫個 graph 出嚟，我就要講 Excel。
即係要加1+1+5+5咁。係啦，計翻個 graph，唔係咁攞翻個 GA 出嚟同佢計，攞翻 data 出嚟講。唔係咁，富婆你覺得係咩叫扣盡咗啊？扣盡咗我啲乜嘢啊？我嘅內省你意思扣盡嘅？唔係啊，算啦，冇嘢啦。嚇，唔得，你要講俾觀眾聽。唔係佢個意思，純粹可能大家去到某個位真係 exhausted 啊，你真係忍唔住啦嗰下，所以就要扣分。可唔可以咁樣？點啊？大家真係想聽我解釋啊？係啊，你咪試下。因為你頭先係話你上一次啦，係一下扣咗一億分啊嘛。你意思分手嗰一下咯？係啊，但係唔係，我意思係你滿分1億，你每日你之前過去嘅日子，每日都係減緊0.5，0.5乘翻咁多日，係個總和都係1億分啊！你個 ceiling 永遠都係1億分嘅，1億分係唔會有負數噶，所以你冇可能最尾 end up 你再扣1億分啊！咁就會變咗負億負。我頂佢，原來佢講緊數字遊戲啊，各位。我原來佢真係執緊我啲數字。我哋上緊數學堂啊，我哋嘅 Miss 富婆。大家有冇聽過有樣嘢叫 Imagine Number 啊？冇啊，富婆答你冇。好似係1億就係1億㗎啦。我想講好似係可以嘅，數學上係咪 possible 嘅話？數學堂我唔識。可以，但係 OK，即係你要真係好啱你啊！各位想呢個數學嘅補習揾我哋富婆咧，真係好因為啱。你要之前同我講你個上下都係無限值，咁我就知啦。即係一個感一個感性嘅人真係唔可以同一個理性嘅人溝通。所以我頭先聽你講嘢，好啲人都係皺緊眉頭。咦？咁我係個中間點啊，原來。我係 equilibrium 啊！個鐵達尼沉係因為佢成粒鑽石打撚埋。哎，我又講粗口。咁要你邊啦？嗰粒鑽石咩事啊？因為係鐵達尼個故事。原來嗰粒因為鑽石鐵達尼係係代表係鐵達尼係撞冰山沉嘅，但係我而家就係撞你粒大鑽石沉啦。我沉鑽石係我啊，OK。係你就係覺得好苦 sorry 嘅。係啊，去翻咁。佢翻邊？翻唔到我已嚟啦。經迷失咗呢個愛情。我哋上呢個中一嘅數學堂，大家玩過 x 加 y 等於2 未啊？呢個 equilibrium。好好笑啊！嗱，如果有一日小明佢俾咗佢男朋友1億分，每日會減0.5，然後佢哋拍咗2年半拖，咁臨尾男朋友喺小明心目中值幾多分喎？俾60秒大家回答啊！呢題係一條6分嘅題目，記得要將個 formula 寫清楚不啊！過我係冇諗過富婆係真係用呢個數學嘅分析嘅角度去分析呢個數字，你冇可能會去到負億分，跟住真係黐孖筋。本身一個人就唔會俾到分佢啦。我覺得我原來我認知道輸。各位唔好咁認真啊！呢個台係吹水台嚟嘅咋，唔係數學台啊！我太認真，唔好意思。勁 boring 我而家呢揾唔翻條路。我覺得幾好笑，但係個黐孖筋。我係呆咗，我真係嗱，仲要係我講到一半差唔多尾嘅時候，你哋先 get 到我真係講緊。唔係，其實頭先 disclaimer 翻嚟啦，頭先富婆都極力叫我哋唔好再追問落去嘅。但係我真係好想知，我真係以為佢有個諗法，即係佢有個觀點係覺得喂好 special 嘅，原來係數學嘅。Sorry，我哋完全係兩條打攪咗啦，對唔住。真係搞唔掂。我哋交個台俾阿富婆介紹下。咁冇咯，冇啦咁就係咁咯。我真係總之我係好直覺型，好感覺型咯。所以真係㗎，如果你話有人想追我啊，或者有人想溝我，其實好難嘅，因為你係打緊逆境牌咁樣，即係因為我已經 basically 判咗你輸嘅。如果我真係對你冇興趣嘅話，你覺得呢樣嘢會唔會因為你年紀所以會有改變諗法？我意思係真係等到你。我已經可能過咗50年咯，都50歲嘅時候，我嘅狀態都係咁樣。會唔會其實我可能試下一個愛我比較多，但係我冇咁中意嘅人都試下咧？我都想揾我個幸福。會唔會有呢樣嘢啊？你覺得？唔係，我有咁樣諗過嘅，但係我覺得咁樣對人哋好唔公平。即係其實你根本都唔係好 into 人，但係因為人哋可能無論帶嚟俾你好多唔同嘅嘢啦，即係係咁送禮物俾我，或者係咁對我好好啊，噓寒問暖啊咁。咁但係其實我對人哋都唔係有咁強烈嘅感覺，我覺得我唔應該咁樣去試咯，好似對人哋好唔公平。因為我就係平時做開呢啲位嘅人啊嘛，我就會明白到
一個你愛佢多過佢愛你嘅關係入面，其實係愛人多啲嗰個係好辛苦、好難受，所以我就唔想做呢啲人。調翻轉，唔係咩啊？即係你唔想人哋辛苦，係我就唔想人哋做呢個角色。好辛苦。大家聽唔聽頭先神來之筆？我同富婆一齊，我相信頭先各位聽眾都5個，明明佢講緊 A 等於 B 啊，但係講下突然間，所以 A 等於 C。可唔可以叫翻巴比倫翻嚟？巴比倫你翻來啦，鐵達尼我頂唔順啦，開始。鐵達尼你個腦係咪裝水啊？明啦。係啦，所以我先至話，因為你做開個比較辛苦嘅角色，所以你唔會想唞下或者係即係覺得好辛苦，所以你唔需要咁辛苦嘛。之後，但係我覺得咁樣對，但係因為你而家仲年輕，所以你仲但係我會覺得仲有時間去摸索，係咪？但係唔係應該你越年長個人越唔自私咩？反而你越年輕諗嘢先會為自己諗，係咪？但係其實我呢個諗法已經唔係咩啊？我發覺我哋價值觀有啲唔相似。唔係啊！你可唔可以飲啖酒先？你真係好唔清醒啊！你完全錯晒。唔係因為我而家就係我唔係諗緊自己感受。如果我諗自己感受，我梗係想要個愛我多我愛佢嘅人啦，係咪先？但我而家就係因為我會諗對方感受，所以我就會揀如果我冇咁愛，我自知我唔係愛你多過你愛我嘅，我就因為我唔想你咁辛苦，所以我就決定我唔會揀你啦。我覺得呢個位可以用星座嚟解釋，巨蟹座就係中意個愛人多啲嘅嗰種性格，唔知可唔可以咁形容啦？但係佢同埋因為佢已經好 default 咁樣幫對方諗咗。如果係個situation 係人哋愛佢多啲嘅話，即係我覺得你有少少太 care 人哋嘅，太大愛啦。係未發生嘅時候，你已經預判咗人哋個 position 係好辛苦咯。可能係，其實係 too much 啦嘛，你完全未有呢個對象多謝你幫我 disclaimer 翻，冇呢啲人㗎。唔係，我意思係係咪有呢？咁有冇呢個情況啊？而家我唔會回答你。頭先上述所講嘅所有特質，本人都係冇持有。呢個 topic 好 interesting 啊！咩事啊？我大概知發生咩事。係啊，咁你總有啲人係會你已經 feel 到對方好中意你，好想同你進入一個關係，但係其實你唔想，因為你唔係好中意佢。但係其實你心知就係你只要肯岌頭噶啦，其實一定可以入到呢個關係嘅，係咪先？咁有冇比較 balance 啲啊？即係可能係。因為而家可能 balance 就已經拍咗拖咯，你明唔明啊 ？balance 嘅話就已經唔會有呢個困難喺度。你啱嘅，所以其實啱啊！其實呢個咧，我由細到大我都咁樣同我身邊啲朋友講，即係我嗰時冇拖拍到嗰啲咧，嗰陣時好灰嘅時候咧，我覺得一段真正嘅關係其實你唔使溝㗎。其實任何一個成功嘅關係，其實係會好，大家要好自然就會入咗呢個關係咯，唔需要你去搏命咁喺度溝啊！我要每日要噓寒問暖啊，日日都要同佢講早晨先，日日都要同佢講夜晚先啊，跟住之後又要記晒嗰啲喜好啊，要送禮物俾佢啊，要個 weekend 至少一定要見到佢一次嘅，就算佢唔主動約我都一定要見到佢一次嘅咁。即係我會覺得，如果你要做到咁嘅話，其實你就算俾你溝到呢段關係都唔會長咯，因為其實你好明顯 feel 到對方個步伐同你唔一樣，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嘅步伐一樣，根本就唔需要傾呢啲，就話諗唔諗對方會唔會愛你多啲。咁點解你唔係你主動，你主動做去揾 balance 嘅嗰個咧？你又揾？點解唔係你自己主動做 balance 嗰個，然後揾翻啱你步伐嘅嗰個人咧？你確定你做緊？揾唔係喎，你唔係啊？你係 look for 緊一個係全心全意中意嘅人喎，你而家係發冇 observe 嘅。我明富婆意思，係你明嘛？所以解讀下，反而你解讀下你中間。我 get 到嘅位啦嚇，我係作為中間人 get 到嘅就係富婆就係話，其實巴比鐵達尼咧應該要揾一啲中意鐵達尼嘅人，然後同佢慢慢去 adjust 個步伐，然後你就做一個中間嗰個位去做 balance 咯。你去自己去 adjust 自己做 balance 嗰位，而唔係你去揾一個未必中意你嘅人，然後你夾硬去揾佢做你 balance 咯。呢個權力係咪可唔可以咁理解？有少少唔一樣。
啲先唔一樣。係你解釋。我嘗試下解釋多次，就係因為你係好一開始嘅時候咧，你已經係可能for example你係中意13E 咁樣啦，你係一嚟咧就唔係應該咁講，可能如果你中間有5個對象咁樣啦，13E可能其中一個啦，你喺5個入邊咧，你已經係好自動自覺地揾5個入邊最中意嗰個，你就去專攻嗰最中意嗰個，但係可能剩低嗰4個入邊好 math 我而家。唔緊要啊，你係呢個角色。嗰4個入邊咧，可能剩低嗰4個入邊，其實可能有唔同次序噶嘛。可能你都會有1、2、3、4、5噶嘛。點解你唔係揾第3嗰個去同佢發展咧？即係我意思係中意嘅程度喎。因為你好深啊呢個，其實我答唔到你噶，我答唔到你。我咁樣解釋你我大概13E咁啊3。唔係，我都明你講緊乜嘢，我都明你講緊乜嘢。係嘛？即係其實我可以揀啲，其實我都中意，不過我未去到好中意。即係唔係揀兩邊嘅極端咯，即係係啊，我意思係咁樣咯。呢個係咯，但唔緊要，呢個係你嘅選擇，所以我先至話你，所以我覺得矛盾頭先嘅地方就係你想揾一個 balance 嘅關係，但係你自己你可以做主動嘅嗰 part， 你又唔係做緊呢樣嘢嘅喎。你永遠都係好自覺地做咗你嘅你個天然地去咗一個永遠都係嗰個方向咯。係啊，我比較 control freak，好深奧啊呢一個。不過愛情就係矛盾嘅呢啲，真係好矛盾，人性就係咁。其實好難嘅，因為我覺得如果站喺鐵達尼嘅角度，就係其實有個佢最中意嘅人，點解唔會揀個最中意先咧？因為佢係一個感性嘅人嚟嘅嘛。咁所以喺佢眼中就係我唔係好似買股票咁買5款，咁而係佢心目中就係我要嘅即係要揀咗我最中意嗰個，咁變相佢就已經將自己擺喺個 no option 嘅位啦。啱啊，因為我諗可能富婆會咁諗，因為你係好理性咁樣諗，你係嗰啲叫咩權衡緊個利弊，係啊，係咪啊？即係我覺得我追求一個好中意，但係其實得唔到正等嘅回報翻嚟。其實點解我唔揀個係可能回報率高啲嘅？雖然冇賺咁多，但係至少我係有80%可以賺得翻啦，係咪？好過 all in 一個極高回報率，但係其實好高 risk 嘅一個人。即係因為人哋講真，我會中意嘅人肯定好靚仔啦，係咪先？咁人哋咁靚仔嘅，人哋冇必要淨係 all in 你一個啦，係咪先？咁 which is make sense。所以點解我會通常我好 into 嗰啲就係會冇咁 into 我咧，或者會成日代入去呢個 situation 咧，就可能因為咁咯。因為係咯，我中意嗰啲肯定好靚仔啊。咁人哋靚仔嘅，梗係多 option 㗎啦。咁人哋多 option 嘅，做乜要咁 into 你一個人咧？咁所以就係我就會覺得點解你又對我咁冷淡啊？咁樣係啊，都 make sense 嘅。你咁講，但係冇計啊！我就係一個極度感性嘅人，同埋我又好短視嘅，我唔會睇好長遠嘅嘢。係明啊。所以有我沉淪喺呢個大海度，明明見到冰山都要衝埋去，請把冰山劈開。唱得幾好。OK， 可以。係啊，就係咁，多謝。係啊，咁你咧？我嘅擇偶條件咧就好簡單嘅啫，樣必須係啦。咁其實咧，點解會繼續發展落去咧？就樣 pass 咗之後咧，咁就要傾偈啦。傾偈咧，咁就會覺得佢對方主唔主動。我會睇呢樣嘢嘅。如果對方唔夠主動，永遠都係我要開 topic 嗰個咧，咁我基本上會飛out佢噶啦，唔嘥時間。咁但係如果咧，對方主動肯每日傾下偈啊，吹下水，其實我覺得OK 喎，即係都有興趣 develop 落去啦。我諗相信就係咁。我嗰時咧，我通常就會約佢出嚟見面，見真人嘅反應啦。咁就會到時真人咧就再睇佢真人嘅到時嘅 reaction 會點，即係大家傾偈啊，講嘢會點。咁其實13E同我都好似咯，都係好注重溝通傾偈，有冇交流到？係嘅，大家俾唔俾到 topic 出嚟延伸落去？係咪？so far 都似嘅，係嘅。咁我諗呢個都係點講咧，即係比較 general 啲，因為大家一大部分人啦，係 majority 嘅人都會相信應該都係類似嘅 style。我估嗱係啦，咁所以咧係啦，咁就真人見出嚟就 OK 啦。咁樣基本上就會可能會一個好 regular 咁樣見啦，即係可能未必可能2個禮拜或者3個禮拜見一次，咁睇下會唔會再
tune up 到大家嘅 frequency，然後大家嘅興趣啊，大家嘅性格啊夾唔夾啦，傾唔傾到偈嘅意思，即係類似可能啲價值觀啊開始要睇。咁呢個因為係我擇偶條件咧，就一定要有嘅必須其中一個部分就係叫做三觀要夾。咩叫三觀要夾咧？即係譬如我對愛情嘅要求，我對金錢嘅使費嘅諗法，同埋一啲嘅生活嘅指標，即係或者可能你嘅諗法好多嘢嘅 concept 啊，啲嘢全部都要大家 sync 到。因為其實呢樣嘢冇話邊個啱邊個錯，純粹大家係夾唔夾到嘅啫。我覺得，即係你可以覺得使1萬蚊買個包包係一個好浪費嘅行為，咁但係有啲人就會覺得我有咁多賺咗咁多錢，1萬蚊去安撫自己嘅情緒，買一個包包俾自己開心唔好咩咁樣，咁有呢啲嘅，咁我唔會 judge 嘅，咁純粹就係如果呢個位唔夾，我哋都好難做到一個伴侶嘅關係咯。即係如果呢個位唔過咧，就變咗朋友啦，咁樣咧你就咁。所以我自己就比較揀擇嘅喺拍拖上邊，我唔會追求一個好急嘅節奏。咁如果真係有個 situation，哇，你好中意呢個人，然之後大家傾得好好傾，但係去到你講呢個埋門一腳要開始傾價值觀啦，跟住佢就同你講，其實咧我想要有小朋友咁樣。係啊，我無論領養我都想要有個小朋友。好奇怪嚇，唔係啊，呢啲都係對未來嗰啲規劃嚟噶嘛。咁唔好咁講啊，咁可能話我想或者想移民咁樣啦，或者我唔想養貓狗嘅，但係其實你可能好想養貓狗嘅。係咪代入唔到啊？有啲遠喎，呢個我俾個例子都可能其實我哋可以分開玩㗎，即係可能 open 嘅。係啊，我可以我出邊都有另外一個㗎，你得唔得啊？又唔得嗱，你呢啲好易決定 yes or no， 因為真係你個人接受唔到接受。但呢個就係呢個位㗎啦。唔係喎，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可能係其實我好中意月光族，我係月光族嚟㗎，你唔係月光族，都 OK 嘅，即係使錢嗰啲。因為呢啲你有 con 嗰個係咁咧係咧，咁你會點揀咧？係總之我俾嘅情況你代入呢個你 O 唔 OK？如果因為我想講呢個情況咧，就係因為我成日都會遇到呢個情況，就係其實因為我可以好中意呢個人，就算佢之後突然之間有一兩個觀同我唔同咧，我都唔可以，或者我都唔會因為佢呢一兩個價值觀同我好唔夾，然後我就要諗咁可能呢個人係要放棄好啲，因為行唔到好遠嘅，我唔得咯，因為我覺得我已經好中意呢個人，我會寧願就係我會。睇下係啊，睇下點望，或者我當睇唔到，係啊，或者當睇唔到咯咁樣。但係我覺得13姨你係咪真係可以好決絕地？哇！呢一兩個觀對我嚟講係重要嘅，但係儘管我哋真係之間好好相處，外表都好好吸引到我，然後真係因為呢一兩個價值觀唔同啦，我就即刻no 咁樣就直接 cut 咗佢。嗱，其實咧就睇 case by case 嘅。咁譬如如果你話 open relationship 呢樣嘢，一定係 no 嘅。富婆個白眼即刻反到去呢個非洲赤道嗰度。但係咧，月光族呢樣嘢，我覺得係有得搞。呢個例子嚟嘅啫，例子。即係用呢兩個例子講緊嘅係，但係愛情上面一定係要 one on one 嘅，唔可以。我哋有感情潔癖嘅，係 open 唔得啊嘛？唔得 open 一定到潔唔潔癖啊，真係。唔係，即係呢個價值觀上嘅嘢咯，即係我接受到同接受唔到係一個我嘅 decision 嚟噶嘛，你控制唔到，改變唔到。點解金錢觀你又 OK， 但係金錢觀你可以，因為金錢觀係可以 adjust， 同埋我覺得愛情啊，我哋話齋可能潔癖咯，就係你一 open 咗，我係接受唔到 close， 即係 close 翻呢件事，我都覺得接受唔到啦已經。你 open 咗啦，你個諗法已經係要去出邊揾其他人呢件事。但係你先係。即係相比啊，你覺得限制即係大家限制個金錢嘅呢啲習慣係比較容易。金錢呢樣嘢比較可以自己控制到，即係我可以自己使自己嘅，大家各自使自己嘅，你咪自己使你嘅咯。咁你都係扮睇唔到啫，你個情況都係。係個，咁但係呢個嘢有啲位控制唔到，係 worst case 之下呢個係已經比較好啲嘅位咯。你哋都好冇呢個原則啊！好難嘅。我哋都係水象，我哋都係感性。我都係以愛行先，我哋係純愛戰士。真李香，快啲攻擊佢，攻擊我咯！李香攻擊我咯，嚟咯！因為李香係咒術迴戰入面，係啊係，入面有個術師咧，跟住佢係有個青梅竹馬，但係個青梅竹馬死咗。但係咧呢個女仔，即係佢個女朋友死咗，但係呢個女朋友咧，因為呢個男人嘅一個能力就 trap 咗佢嗰個靈。唔好劇透，唔好劇透。sorry，劇透成個故事出嚟，大家都聽唔到。但係總之個男仔就俾人稱為係純愛戰士。總之係純愛戰士啦，有興趣自己去睇下啦。OK。咁反正就係我覺得三觀最緊要係愛情觀先咯。
呢個位係我嘅最介意啦嚇。咁每個人都係個 priority 嘅，即係咁講。啊，咁三觀其實邊三觀啊？誒，愛情觀、金錢觀，仲有啲咩啊？係道德觀，道德觀啊，都可能係。唔係啊，啱啊。哇！但係如果你咁講，道德觀一定凌駕晒啦，係咪先？喂，佢話我對你好專一㗎，我每個月都會儲錢諗住同你計劃將來，但係我中意殺人。係我頭先都講呢個例子，好極端，但係唔極端㗎，因為好多呢啲 situation 出現過㗎。因為有啲係真係例如好多嗰啲連環殺手咧，佢哋都係sorry，我哋而家要進入呢個奇案啊分析。但係真係㗎，好多呢啲即係咧 say 嗰啲好變態嘅連環殺手啦，跟住其實佢哋通常都係有雙面家庭、雙面嘅生活嘅，就係其實可能佢對佢老婆好好，好錫佢老婆，對頭家好好錫自己仔女，但係佢後面就係殺人咯。同埋咧有啲 case 係即係個老婆知道咗，或者俾佢老公俾人拉咗嘅時候咧，佢都仲係好支持佢噶。即當然呢啲啦。咁可能呢啲就係個道德觀擺咗喺愛情後面咯。係啊，或者唔係擺得好高咯 ，at least。係啊，但係我呢個有啲 extreme 嘅，應該就唔會。正常都。鐵達尼係一個 extreme 嘅人嚟，每次講任何例子都用。或者唔夠 extreme 啦，咁可能係中意賭錢。哎呀，呢個算唔算道德啊？呢個唔算道德啊？佢會搶阿婆錢去賭。偷影人哋裙底呢啲。呢個有已經有極端咗少少。呢個已經你嘅玩法已經唔係我圈子入邊。因為偷影人哋裙底已經涉及咗道德同埋愛情觀。Basically 佢出咗軌，佢影緊第二個女人喎，係咪先？呢個都係愛情觀嚟㗎。有啲人係接受唔到另一個伴侶直情會，或者可能佢會呃你另一半去攞你啲錢去賭錢咁呢啲，都算係個冇道德。我知啦，不孝咯，不孝算唔算道德觀啊？即係佢對佢啲老豆老母會呼呼喝喝嘅，跟住但係對你就好溫柔。我覺得唔關我事喎，因為係佢對老母唔好啫嘛。咁你要孝順父母呢啲都係一個道德嚟㗎嘛？都係要 depends，真係太闊啦呢啲位，可能有啲 factor 係真係會影響。唔當我哋入咗哲學台，唔好再講呢啲。我哋太講經毛啦，而家太多啦，係啊 ，too much 經，係冇重點啊！我哋而家變咗個台係因為我哋係講啲價值觀，我哋而家個台變咗觀音。我哋係道德好老嘅笑話。歡迎大家收聽觀音。我數咗差唔多5秒啦，係啦，好啦，而家開始再繼續講。唔係啊，我有罐頭笑聲搭救。你嘅罐頭笑聲係咩啊？即係啲 TXB 嗰啲咧，增 X 位嗰啲笑聲。咁啊，富婆咧，你一個咁感性嘅人，會有啲乜嘢？你？Sorry，你醒未啊？我真係醉。呢個感性 ？Are you talking yourself？我醉啦，我醉啦，我喺呢個我喺愛情嘅歡愉入面醉。大佬，富婆俾你感染到喊咗。我今日聽你講嘢真係好攰。睇嚟我哋要解散。可能係啊，一個好理性嘅人聽一個好感性嘅人講嘢係咪好？你今日真係好冇邏輯，好好笑。係啊，我個頭都好亂。髮型同埋個腦方面都好亂。OK， 好。係咯，咁富婆你咧？你應該會好計嘅係嘛？好計數，好計算。講清楚個音先。好計算，好計啊！應該其實係嘅，我係嘅。如果佢話唔係，我即刻一嘢打爆佢。我係嘅，我係中意斯文敗類嘅。如果即係 all for all，唔係你聽我講下先。就係我第一，我外形都係需要嘅，即係可能我中意高大少少靚仔，係啦。咁少少靚仔嚇，少少靚仔，即係太靚仔又未到我啦，係啊。咁又好感覺。係，我覺得太靚仔又我覺得做乜踩到自己咁？你 approach 到啦，係啊，好危險喎！呢集都是但啦，是但。係啊，係，我中意靚仔啦，高大啦，跟住即係呢個係個 physical attraction 嚟嘅。係啦，即係我都需要嘅。咁你話其他因素嘅話，其實我係即係我同佢由 connect 嘅第一秒開始，我就喺度 observe 緊嗰個人啱唔啱我嘅擇偶條件㗎啦，已經。即係例如我會睇
佢嘅背景啦，佢嘅背景可能係包括佢做緊啲乜嘢啦，佢可能讀個學歷啦，例如或者係佢家庭背景啦，係啦，即係我意思係我有少少崇拜，即係如果佢係一個好高學歷嘅人嘅話咧，其實我已經係不自覺地已經幫佢加咗好多分。我係中意啲我可以崇拜到嘅人嚟嘅，係啦，應該咁樣講。我係一個比較慕強，即係簡單啲，係啦。拜金所以我會睇呢啲咯，跟住同埋嗱，因為頭先有講過可唔可以傾到偈啊嘛，即係你兩個都有講到呢點，咁我係冇你哋咁追求呢樣嘢嘅，應該係咁講，係啦，因為可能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好想對方同你有共同興趣呢啲嘢㗎？會啊。呢個我覺得可以冇都得，因為我反而覺得呢個係更加多 topic 講咯，因為你可以教或者話俾我聽你嘅興趣係咩，咁我又可以自己做下 research， 因為而家唔係我哋嘅共同興趣啫，你唔知他朝可唔可以變成共同興趣，所以共同興趣呢對我嚟講唔算係好重要，其實可以有得 fix 啦呢個位。我係 buy Titanic 嘅，係啦，我都覺得係可以，冇共同興趣都可以嘅，呢個唔係我一個擇偶條件必要嘅 point 咁樣咯。咁但係我會係咯，可能我都係偏向即係可能 value 啊，或者係錢啊呢啲比較實在啲嘅，係實在啲嘅一個。有冇樓啊？有冇車啊？會啊！因為我諗你諗呢個嘢係想計劃一個將來，係。但係我同13姨諗緊嘅嘢，可能就係我想要一個開心嘅關係，或者有一個心靈上嘅嘢。我哋比較偏向 spiritual 啲。呢個詞你係會係嗰啲就係雖然我知我老公已經唔愛我，但係我又有頭家，又有靚車揸，每個月有10萬家用，又有24卡鑽戒大住，24卡，我頂啦，我頂落去啦，嗰啲係嘛？係啊，你係呢啲咯，咩 Desperate Housewives 嗰啲其他位啦，我就見到富婆喺入邊嘅啦，富婆就咁嚟啦，演得好好喎，係啊，我就係呢種人。但係我哋就真係嗰啲，你出軌，我唔愛你啦，你同我啦，跟住交我嘅喎，係冇錯，對方係交我嘅喎，我啦，你爛啦，媽咪，我真係好傷心，我冇聽你講，佢真係個衰男人嚟㗎，我以後要投教你啦。問住你幾多？好多個人界入邊，入咗嗰啲8點半嗰啲8點半檔集齊啊，真係啊，跟住先發現我有末型肝癌啊，點知個肝原來就係我個 X 係最匹配嘅，跟住我要好似隻狗咁樣嗌翻嚟，好笑真係好笑，你唔會編劇得嘥咗，你又多一個工作嘅選擇啦。又多咗個真係會出呢個咩啊嗰啲咩啊網劇啊，網劇嘅 channel 笑係咯。咁其實我哋今日嘅主題變咗係講乜鬼嘢？係真係類似講話咯，即係類似你會點樣揀擇你嘅終身伴侶啊，或者點樣，或者有啲咩會令你覺得係值得你繼續維繫呢個關係？即係可能富婆就係我諗係一啲物質上嘅嘢，算唔算係？係啊，比較上即係 even 你知佢可能出軌啊，或者唔愛你偷食啦，但係佢嘅物質上係滿足到你嘅 fulfill 到嘅。嗱呢個咧，呢個結婚得你唔知嘅，其實咩啊？結婚得你唔知其實有出軌嘅，即係純粹呢個 situation。我話俾你知咩啊？咁唔知嘅話就一定冇問題，或者你知扮唔知咯。我覺得反而呢啲就係你知係啊，因為有啲人真係會扮，你會扮唔知嘛？為咗個女，為咗啲仔女，為咗結婚得未生仔先，未有仔女先。但可能大家供緊樓咁樣嚟死。假設性問題，我未答到呢個問題，太複雜啦，唔到，因為係咪啊？係啊，但係咧，我有個問題想我純粹我自己其實揾唔到個答案啦，睇下你哋可唔可以即係大家 brainstorm 下。因為咧，即係我頭先講到經濟能力嗰樣嘢啦，咁咧我係希望對方嘅能力係比我高嘅，係啦。咁但係我同時間我係 OK，因為如果我哋有即係如果係 for long term 嚟講啦，或者我哋已有個家咁樣啦，
咁但係我係覺得可以大家可以投資喺個屋企入邊係 equal 嘅，即係可能大家都可能let's say 可能即係抽象冇咁抽象啦，即係可能大家都係可能佢雖然佢揾得多我，但係我哋兩個都可以擺同樣可能擺3萬蚊喺個家入邊嘅，即係我係 OK 呢樣嘢嘅。但係我係唔 OK， 如果我哋大家一齊出去拍拖啊，或者係平時生活嘅使費啦，或者旅行啦，或者係唔買禮物啦，即係我覺得呢樣嘢我有計較嘅，即係我覺得佢唔可以唔大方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唔係，即係你希望佢對方都係要買下禮物嗱送俾你啊，或者捨得喺你身上使一啲錢係咪咁樣理解係嘛？都可以。咁你真係唔可以孤寒得滯嘅。係啊，唔可以孤寒。計數計得好盡嗰種。係啊。即係我今個月咪俾咗3萬蚊喺呢個家入邊，咁唔知我點啊？即係有啲可能會咁啊嘛。你有冇諗過？我冇呢啲，又係一啲會變嘅一啲嘢咯，記唔記得？即係可能當初追你嗰陣，可能係唔介意喺你身上使費，但到你穩定咗個關係啦，到大家真係已經好明顯係認定咗對方係你嘅另一半，即係終身伴侶啦。咁可能大家或者可能喺頭家生活得耐，咁變咗長，即係有啲好老啲30幾年嘅夫婦，可能呢啲位又會有唔同噶嘛，即係又會咁樣。或者你唔會覺得可能大家都俾緊錢供緊樓噶啦，大家，跟住可能突然之間都送個3萬幾蚊、4萬幾蚊嘅包包俾你，你會好開心嘅，但係你唔會覺得話，哎呀，即係呢啲嚿錢，倒不如大家即係擺落層樓度啦，大家都為咗個目標咁辛苦，即係唔使特登買啲嘢氹我啦咁樣。我應該唔會，唔係收到。唔係我呢個講少少 elaboration 先，咁咧，因為我自己個人嘅 love language 咧係 money， 係偏新開嘅，新開嘅第6 love language，唯一一個你都係其中一個。sorry， 頭先13姨搞到盞燈，有靈異嘅氣氛，又熄又開又熄又開，因為 money 令到大家好大反應啊！你激嬲咗啊！盞燈都嚇親啦！你激嬲咗啲贊成啊！唔贊成，天上要上天唔贊。你係錢性戀。係，我都唔記得講咩啦。money language，love language。係你嘅 love language 係乜嘢？你想講你真正嘅 love language？係啊，即係你嘅 love language 係咩咧？係即係比較 task base 或者係做出嚟。你呢個係 service add 啊？係啊 ，add of service，add of service 呢個其中一個 love language。你希望你嘅伴侶係會行為係啊。add of service 係講緊即係可能去用佢行動去表達一啲佢對你嘅愛意。喂，呢個係一個sorry 你講，即係類似可能幫你執間屋啊，幫你清潔個廁所啊，咁你覺得已經係愛人嚟嘅。Suppose 我冇理解錯嘅話，不過呢個係一個得意嘅 topic，我哋可以留一集講。但有一個係好似係真係送禮物嘅。gift 咯，所以我諗緊，你係咪搞錯咗啊？唔係啊，一個人係有好多 love language，係睇你邊個排應該有 prioritize，冇可能有富婆一定係90%係嗰個送禮物嗰個。不過佢自己 check 下先。係啊，呢個你再 check 下。我哋揾集傾。係啦，下集再傾。我哋揾集傾。嗱，我淨係講。我哋揾集傾得唔得？富婆。好啦。嚇！未翻版。唔係，不過差唔多啦，因為我哋其實我哋都仲有嗰個，我哋可以下一集再傾係對呢個長期伴侶。反而到揀嗱，今集就係揀你決定咗呢一個人做唔做到你伴侶之後，咁之後下一集我哋就係傾呢個人點樣可以成為你嘅長期伴侶咧？你應該答唔到啲啊咁。好串啊！我下集就係做嘉賓吹啊！但你會成為呢個客席嘉賓，你要變成我下集就我做罐頭笑聲。哎呀，但係唔係喎，我下集有嘢分享。好啊，我就係嚇到你傻。但係咧，13姨未分享完佢嘅擇偶條件嘅，其實我頭先分享嘅只係一個初見啫，未成為另一半嘅。講埋先啦。咁你講埋再完啦。係啦。係啊，俾3秒你。好串喎！吹個主持人完節目。咁我其實咧就係想分享翻，其實咧我對於另一半嘅睇法係需要我哋有心靈交流嘅，我哋傾偈係要 sync 到嘅。即係雖然佢都未講咗咯，唔係㗎，好想要，好串啊！但係真係唔同㗎，有少少係
大家傾偈上唔係即係純粹真係好普通嘅對話，而係可能就係講嘅嘢，大家都會有共鳴，冇錯，腦波共振。所以我嗰啲嘅另一半通常都係由朋友去演變出嚟嘅。即係咩？近水樓台先得月啲 friend？唔係，係要有一段時間發酵先可以變成一個由朋友升為呢個戀人關係。我係唔會貿貿然係可能2-3個月就揀咗一個另一半，係喺我眼中係冇可能發生嘅事。咁你哋上咗你而家個伴侶，你個朋友個 period 係做幾耐？半年至9個月 FYI。哇！你哋係 blue cheese 關係，係要發酵。佢形容得好因為芝士要發好酵，臭。係酸菜。哇！你哋喺度侮辱緊我個關係，我有攞律師告。係臭豆腐。保留翻我律師嘅原告嘅歡迎大家留言，歡迎大家講嘢核突啦！歡迎大家留言，仲有啲乜嘢發酵嘅食物去形容13E嘅關係？歡迎大家嚟啊！即係 inspiration。最好嘅答案，我哋係會將你嘅 comment 置頂，用呢樣嘢，仲有神秘禮物。可以做到。就係呢個 Titanic 嘅 kiss。咩料？相信應該冇人留言，即刻就係咁咯。喂，但係我明你講咩㗎，因為我其實咧都好嚮往，到而家都未做過啊。但我真係好嚮往可以同我嘅伴侶去傾到係心靈交流，到係我可以喺佢面前喊咯。你明唔明啊？正常唔係得嘅咩？唔係，因為其實我心底裏係會有好多 emotion 壓抑嘅，就算我唔坦白講，可能而家都會有呢啲所謂嘅 emotion 壓抑嘅。咁但係係咯，我都好嚮往嚟可以揾一個伴侶係可以承受到，或者係可以同我心靈上可以進行到呢一個 level 嘅交流，令到我覺得我可以喺你面前毫無保留咁樣去講我自己嘅想法啊，講我自己嘅感受，然後你有能力去承受晒呢啲嘢嘅。我都好嚮往，但我未揾到。富婆而家都係皺晒眉，佢係咪唔明咩叫做心靈上嘅交流？唔係 Where's the money？ 有入碼，個錢可以啦，交流到啦。Consultation fee。 OK， 轉解 very OK，satisfied。唔係，我諗緊有一樣嘢，點解你要答唔到呢個情況？其實會唔會就係因為你太中意對方，所以你不自覺地會做咗一個你哋兩個唔係一個平等嘅關係，所以你即係例如你對我哋嘅話，可能你 compare to 一個你好中意嘅人嘅話，你應該我估啊，點解你對住我哋應該係放心地可以表達過你對嗰個人講嘢噶嘛？唔同方向，或者你會好 concern，你驚講錯啲嘢，令到你喺心目中扣分。搞笑地，我係冇呢個 concern。係啊，我真係做自己，唔係我講嗰種做呢個係再高層次嘅做自己。我真係喺人哋面前我都做自己，我想講咩我就講咩咯。但係我本身我個人就已經 lock 咗個閘，就係我就算講我而家即係我就算做自己，但係我都未真實地做緊一個真正嘅自己咯。咁 OK，咁你到而家你有冇一個人？你生命中有冇一個人係可以咁樣有呢個人出現過啊？冇。真係冇。有冇機會係佢自己本身落咗個閘咧？自己即係心腸飆得好高，本身係有樣嘢係唔應該咁講，係對任何人都唔會開放到呢樣嘢。暫時喺呢一刻 until now 真係冇啊。因為我可能我有嘗試過會講一啲想進入呢個心門嘅一啲 topic， 鋪緊路俾你㗎啦。但係咩門啊？心門 unlock，OK Ruby 心靈 unlock， 但係我已經擺咗個 lock 出嚟俾你攞嚟 unlock 㗎啦。你同我哋兩個講，但係唔係我已經以前有呢啲 target 嘅，咁但係我通常講完一啲嘢嘅時候，如果跟住對方就唔俾到一個你覺得滿意嘅答案，係嘅，咁我就會佢承接唔到，佢連呢一個擺個 lock 喺你面前，你都已經 hold 唔住個 lock，根本你就已經唔使講去 unlock 呢。你係咪講咗可能類似係你事情嘅0.5% 俾佢，等佢試下個反應咁樣呢個情況啊？係咯，其實我覺得又唔係試嘅，我全部嘢都要 warm up 嘅。我要講到去呢個心門之前，我一定要之前講咗好多嘢嘅。但係可能你根本講頭嗰幾樣嘢，
你都已經俾唔夠反應我啦，跟住我已經基本上 move on 唔到去再講啲 deep 啲嘢。我想問你嗰個反應，你 expect 係點樣啊？我唔知嘅。你想得到安慰，定係你想其實可能好理性定好理性地同你討論？你有冇一個標準答案？一定唔係好理性同我討論，我可以即係你想係拖你。我真係唔知，但係我諗我可能會好老土地，我講完呢啲所謂嘅事情，跟住可能佢唔使乜都唔使做嘅，可能就咁攬下我，跟住我已經可能缺題嗰啲。其實我估嘅就係全部啲美夢嘅幻想嚟。以13姨認識呢個鐵達尼嘅性格咧，佢係一個好感性主觀嘅人啊，所以其實係冇一個答案嘅呢個位。係啊，基本上佢中意嗰個人咧，佢覺得嗰個人 fulfill 到就 fulfill 到。fulfill 唔到都係 fulfill。唔係啊，呢一個係，但係我講呢個新聞係再 high level， 係就算我好中意你，你都唔一定 fulfill 到，因為我到而家我都未揾到一個咁嘅人。咁 OK， 你嘗試拎個新聞俾人哋嘅時候，嗰個人佢嗰陣時俾你嘅反應係咩反應啊？可唔可以 recall 到啊？佢或者佢係點樣回應你啊？唔係，我總之有一段時間其實我呢啲新聞可能有時係屋企嘅嘢嚟嘅。咁呢啲啦，咁但係我到可能已經就咁講個 incident， 講嗰個事情出嚟咯，咁可能對方就會係嗰啲係咁講啦，就下啦，反而可能好係咯，好理性嗰啲咯，即係睇一部海闊天空啊，差唔多啲。呢啲係啊，見。即係呢啲，第日你就想有呢啲機會都冇啦，咁樣 let's say 呢啲啦。咁我就會話，都係嘅咁樣。但係我個 Ruby lock 咁樣，閂把鎖，閂多把先，加多把。冇啊，我話呢個，所以我而家講緊呢啲係一個好例子上，好終極嘅夢想啊！呢個係我嘅夢想，你明唔明白？即係可能你哋嘅夢想係置業買樓，我嘅夢想就係我想揾個可以靈魂，我都想置業買樓嘅。係咩？我都想嘅。你報貨，大家都想嘅，因為你係我哋中間啊，你兩邊都有。亦都有啲嘅，我都想置業買樓嘅。係 OK，同埋呢個唔知喎，我想有人，我又想問有個人明白你咯。係啊，可唔可以最簡淺就係咁講？想揾一個明白你，即係一個又知道你需要啲乜嘢，然後俾到嗰樣嘢你嘅人。即係喺適當嘅時候俾到適當嘅回應，但我深信呢一件事係唔會係咁戲劇性，係可以一見鐘情揾到。當然係唔會有呢啲人咯，我知道。其實係有啲難度嘅，因為呢樣嘢本身係要用時間慢慢去培養啦，或者係點講個默契度咧，係要我覺得唔會一刻即中，除非你哋係真係啲好戲劇性嗰啲，哇！我係個男主角，你就係女主角啦咁樣嗰種。可能我冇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根本都未有一個長到咁嘅 long term relationship。唔係，我覺得你頭先你嘅觀點係覺得所以我唔記得咗。要時間去慢慢培養出嚟。係啊，我係相反，係我唔係 buy 呢樣嘢。即係你覺得揾到就揾到噶啦。我係覺得嗰個對象嘅經歷令到佢，而你一講嘅時候，佢就明你嘅需要啲乜嘢，或者點樣先安慰你？呢個係講緊嗰個人嘅 personal 嘅經歷。即係你要揾一個，即係我覺得啊，如果你想追求呢樣嘢嘅話，可能你要揾一個夠成熟，同埋佢都經歷過相似嘢咯，係相似嘅嘢啦，或者經歷過更多嘅時候，佢先至會回饋翻，佢先會明你需要啲乜嘢，或者係可能用佢嘅 language 去。係咯，可能comfort 你咁樣咯。所以已經踏出咗我嘅第一步。係咩啊？就係揾啲成熟嘅男人。唔係呢種成熟，唔係年紀上嘅成熟。年紀上嘅成熟都可以。唔一定㗎。唔一定㗎，真係唔一定。係嘅。因為你嗰個人成熟可能係，但係你可能一生都係一個好輕鬆 baby boy 咁樣。高機率多啲咯。咩啊？咁你始終年紀大10幾年，佢經歷嘅嘢都多你。其實唔係嘅，唔係㗎，真係唔係嘅。年紀細都可以好多經歷嘅，係啊，成熟嘅都諗得多。睇你嗰個經歷有幾深刻，同埋幾大咯嗰樣嘢。所以同呢個年齡，我覺得係唔掛。但其實呢樣嘢都好難揾，即係又係要揾咯。即係你有冇運氣揾到呢個人？即係
你要自己去慢慢去識 judge 呢個嘢咯，即係要自己去識得分個 criteria，即係佢係咪真係做到呢樣嘢，你自己要去睇咯。係得噶啦，我哋講咁多咧都冇用嘅。係啊，睇聽力梗係做唔到。係睇聽力都仲係會揾緊。講經係啊，拜拜。又歪啦，第二件事完到啦。阿珍係啊。係咯，生啱啊！我哋係咯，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我哋下集就係講呢個長島冰茶，長島冰茶路遠，唔算都冇嘢。俾佢唱歌，俾佢唱下歌。好咯，咁我哋就完咯。我哋下集再傾啦。大家如果中意聽咧，記得咧就 CLS 我哋喎，咁啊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like 係啊，同埋如果你有感情煩惱，想我哋 comment 下啊，雖然我哋啲 comment 都係廢語，你都可以 share 下、抒發下嘅。係啊，係啊，我哋 email 啦，我哋可以一齊互動，或者 IGDM 我哋又得。Yes。咁我哋就可以睇完之後，我哋就會一齊討論下你嘅經歷同故仔。冇錯 ，follow 我哋嘅 IG 咧。好，就咁咯，拜拜。拜。